哇！呢個沙姜雞煲真係超正㗎，只要你食過一次啊，都會忘記唔到呢個味道啊！鹹香嫩滑，雞皮又爽脆喎，一打開個蓋，成屋都聞到香味啊！哇，這個沙姜味很濃郁，皮脆肉滑，太香了。給他2個大拇指，是因為我只有2個大拇指。好靚，好夠老啲時間，好靚。係咯，睇啲錢嘅。肥埋嘛？唔肥，我啲咁肥，唔肥，係啊，咁近咗啲。我成日用骨都香。幾多錢一斤？萬二六幾多？係啊，5蚊㗎。咁啱嚟。講我一個，我一個。姊妹們，今日娟姐咧又嚟同大家分享拿手菜啦。嗱，喺我哋廣東咧，無雞就不成宴嘅。咁咧雞嘅食法咧就真係好多種嘅。咁今日娟姐分享嘅呢個雞煲咧，只要每次一分享發視頻咧都會火嘅。今日我買嘅呢個咧就係扇雞嚟嘅。咁咧佢唔係好大隻喎，但係我中意佢嘅係咩咧？就係個皮下脂肪比較厚啲，等佢食起身會特別香嘅。中意雞籮柚嘅咧就可以唔使切啦。我哋再將呢個雞對半斬開。肚仔呢啲筋膜啊、肥油脂啊呢啲，全部都通通剪乾淨佢。嗱，做雞煲呢，我哋用半隻雞就夠噶啦。咁剩低半隻呢，我哋就分享一個近期好火爆嘅荔枝雞湯。嗱，呢個視頻嘅做法呢，我就會留喺下一次嚟發。再將啲雞肉斬件，斬好之後呢，跟住就係調味啦，加啲廣東米酒增香，再嚟1匙羹嘅生抽，半匙羹嘅蠔油，跟住呢，就係落半包呢個沙姜鹽焗雞粉。嗱，呢個沙姜雞粉咧，我已經同大家試過味啦，係非常之好食噶。而且咧，佢主要嘅成分咧就係沙姜同埋竹鹽。咁咧呢2樣嘅搭配啊，同雞煲真係好夾噶。嗱，好似娟姐呢度半隻雞咧，我哋只需要用半包調料就夠啦。如果話1隻雞嘅話咧，就要用到1包，就已經好好味道噶啦。重點咧，配料表係非常之乾淨，就算屋企有老人家啊或者小朋友都可以放心咁食用噶。而家9蚊9就有3包啦，非常之經濟實惠噶。嗱，娟姐咧已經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有需要嘅朋友都可以睇下噶。最後再落返少少生粉同埋花生油，再將佢輕輕咁攪拌均勻。姊妹們，如果睇到呢度呢，你仲係驚記唔住嘅話呢，咁你又可以將呢個視頻點讚收藏起嚟，等你得閒嗰陣再慢慢睇，咁樣就唔驚記唔得啦。砂鍋燒熱咗之後呢，我哋放入花生油，再加入薑粒同埋紅葱頭。嗱，紅葱頭同薑呢，我就中意多少少嘅。第一呢，佢會比較香啦；第二呢，佢又可以墊底，防止呢燒燶啲雞肉。想要雞煲做得好睇啲呢，個雞皮呢就向上面，咁呢就稍微咁樣鋪平一下，咁樣再倒入去呢就會好睇好多噶啦。冚翻個蓋，我哋用中細火焗佢8分鐘先，最後再淋上1圈廣東米酒，再焗多佢2分鐘。哇！呢個時候啊，一打開個蓋，真係香足9條街嗰種啊！我哋再用大火稍微咁樣收汁，咁樣就出得鑊噶啦。因為呢，咁樣有啲焦香感更加正啊！來，給個雞翅你試一下。哇，最好吃的那一塊給你了。最喜歡吃的這個皮脆肉滑，太香了。剛剛做這個菜已經我在旁邊香到流口水，根本忍不住，一做好趕緊跑過來吃。